慢住佢啊！後邊叻啊！叻衝佢！哎呀！太慘啦你！第一腳趾都差咗啊！都唔計啊係嘛？啲人都唔計啊都。唔計。好攰啊！二蛋。蛋啊！二蛋啦！即係玩5分算啦。繼續。有入到咩？冇入到啊！咪20啊？點解20啊？10啫嘛。點解20啊？球證都話10啊。得住。咦？好，冇錯啊。得咗。嗰度冇得喐㗎，仲唔出？左邊、右邊、左邊、斬出去！斬出去！斬出去！斬啊！冇得斬啊！漏有啊！中間嘅。跑！後邊。哦，睇到吧？自己去啦你。嗱，搞掂態！慢慢。都話冇得射咯，唔係射㗎。要衝入去啊！衝入去。冇錯。係啊！如果咪一早已經搞掂咗你好耐啦。好攰啊！試用踢唔踢啊？但我係贏嗰隊嘅喎，我要係。你贏緊啦！10㗎，10㗎，10啫咩？唔係20咩？10。後面隻鬼啊！